歡迎翻到嚟我哋呢個 Oh God 係啦，咁咧歡迎翻到嚟我哋呢個整地圖呢個系列啦，咁咧呢把劍可以揈啊！嗱，歡迎翻到嚟我哋呢個整地圖呢個系列，咁咧我喺呢個 off camera 啦，咁都整咗好多特別嘅嘢啊，咁咧咁我其實希望都每一日可以拍到一集整地圖啦，咁樣嗱，咁咧咁我其實琴日 off camera 啦，咁啊整咗燈啦，即係我唔知出呢條片係係25號定26號啦，咁總之咧我係24號嗰日咧就整咗即係拍咗呢個整系列，即係整地圖呢個系列嘅片啦，咁我就 off camera 度整咗呢啲燈啦，即係整埋個司令啦。之後就整咗呢個玻璃，即係圍住我個頭啦。咁就整埋個 YouTube channel 嘅，同埋有粒掣喺度啊嘛。你覺得係咩咧？咁其實我想講一講啲牌嘅，我應該係話 play with adventure mode 啦。然之後呢個咧就係 enjoy and have fun with H 呢個世界啊。咁啊唔緊要啦。好啦，同埋咧有樣嘢想講就係呢塊 pressure plate 咧，真係 pressure plate 真係煩到咧死咗鬼，拆咗佢啦，咁我哋之後再搞啦。嗱，咁啊好，我哋首先咧要講一講呢粒掣是什麼來的，係啦，咁咧其實我應該拆個窿嘅，我係方便我哋出入，係啦，咁咧首先我哋睇一睇呢個掣咩先，我哋出去同大家睇一睇啦，係啦，咁咧我哋喺呢個位咧掘兩個窿，之後咧我哋掘一格咧，大家就會見到一個呢個喺度嘅，咁寫住 TP 啦。咁其實佢係 TP 我哋去邊嘅咧？呢個我都係 off camera 做嘅，係啦。咁咧佢就會 TP 我哋去，我哋試一試個掣咪知咯，係咪？好，1、2 boom， 係啦，咁就會 TP 我哋去 Emerald Block。咁我哋呢個位咧，大家有冇啲熟咧？係啦，咁我有啲嘢轉咗嘅，咁其實就係得啦，其實就係呢一個咁嘅位啦。咁咧，我哋拆咗呢塊 pressure plate 先，拎翻塊出嚟單擺翻。因為呢 pressure plate 太煩啦，踩落嚟又瀨嘢。係啦，咁咧嗱，首先我哋呢個位啦，就係我哋上集整喺上邊話，你想喺上邊整多表或者下邊整多表冇所謂嗰個位啦。咁咧我就話擺住喺度先嘅，有原因嘅，咁就係呢個原因啊。我哋可以唔整多表，我哋都可以整嚟做呢個 part core 嘅一個類似重新點啦，或者一個 spawn 點咁樣咧，一個起點啦，係啦。咁我就自己求其整啲嘢咁啊，加咗，我覺得呢個設計都幾得意啊，係啦。咁咧我哋如果轉夜晚嘅話咧，就都幾靚嘅。我哋試一試轉呢個夜晚啦，係啦，大家睇一睇啦。咁唔係我交 day only 啊，算啦，我哋都其實唔使睇嘅啦，我哋都可以睇一睇嘅。我哋轉翻 day only 啦，嗱，大家睇一睇有啲光咁樣啦，咁啊係啦，轉翻係啦，咁咧嗱就咁啦。咁之後啱啱有塊 pressure plate 喺度嘅，同埋大家應該都見到啱啱擺個 command block 喺度啦。咁其實呢個 command block 係咩咧？咁咧先講個 command block 先。command block 咧我就 set 咗一個 spawn point 啊，係啦，同埋提一提大家咧，spawn point 咧佢即係你逢親喺個 command block 裏邊寫嘢嘅話咧，就唔使打一撇嘅。係啦，其實好似係記得打同唔打，其實都冇乜分別嘅。但係即係可以係打少一撇，唔使撳多一下咁樣嘅。係啦，因為佢已經係一個 command 嚟噶啦。好，咁咧呢個 pressure plate 咧就幫我哋 set spawn 嘅。咁我試下如果咧呢個 set spawn 咗之後咧，咁當我哋咧，我試下擺翻個一個 pressure plate 喺度啦。係啦，咁咦，我抌咗啊？唔緊要。好，擺喺度啦。咁咧，當我哋轉翻做 game mode asset 係啦。咁咧，當我哋即係我已經 keep 應該係 keep 咗 inventory 噶啦。講極都未講到個重點 ，game mode keep inventory 係啦，game keep 咗。咁咧嗱，當我哋踩咗落去啦，就會 set 個 spawn 咩？
咁我哋咧試下做個助攻，係，哇掉落街，好跌咗落街之後咧就 respawn 就會去翻喺你啱啱呢個位噶啦。咁咧係啦，我哋再跳，好，其實嗰格係 possible jump 嚟嘅，係啦，啱啱自己無聊喺度整咗一啲，咁呢個唔係最終版嚟嘅，即係我咁樣試住嘅。咁其實 parkour map 就係咁簡單啦，咁不停整啲位置啊，咁樣去parkour 啦。咁咧其實呢個擺同唔擺都冇乜問題嘅，因為踩到都係 set spawn 唔係 TP 啊。咁我擺到啦。咁咧之後啦，咁我哋其實呢啲位咧，我都係啱啱諗住俾大家睇一睇咁樣嘅啫。係啦，其實唔係真係諗住咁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同大家一齊做一做啦。我哋咧先拆咗呢啲先，我都係諗住方便去玩下，係啦。好，咁咧，首先我哋咧，要做呢個 parkour map 咧，咁我哋就要一定要清楚呢個 parkour，即係你唔係 parkour，清楚你要跳啦，清楚啲 parkour 嘅有得用嘅材料啦，同埋清楚即係你跳可以跳幾多格啦，清楚你 parkour 可以用到啲咩啦，同埋可以有啲陷阱可以做到啦，同埋要清楚一啲紅石啦、command 啦、重新啦。嗰啲嘅指令啊，咁樣係啦，咁啊都係好少嘢要知嘅 parkour map，咁而我之後可能呢個系列嘅 part 2咧，咁啊做呢個 adventure map 咧，咁可能有啲難度高啲啊，咁就係啦，咁咧多啲 command 啦，同埋有劇情係啦，好，咁咧但係放心，我都會同你一齊做嘅，咁我哋一步一步嚟做咗呢個 parkour map 先，好。係啦，冇講咁多，我哋即刻開始。首先咧，都係拆咗佢啦，好煩，篤篤聲。咁首先咧，我哋要知道我哋跳啦，係正常可以跳到幾多格啦。咁咧，先拎格 glowstone，我哋1、2、3、4、5啦。OK，咁即係中間呢個罅隙咧係有1、2、3格。咁呢個咧係 possible jump， 必定嘅 possible jump， 一定跳到嘅。嗱，試一次啦。咁啊，呢個好容易跳嘅啫，一定跳到。但係如果咧，你擺一個 block 喺呢個位咧，4格中間罅咧，都係跳到，都係 possible jump。但係你要一定要有好勁嘅 parkour 技巧啦，先即係唔係勁啦，即係你要有都 OK 嘅 parkour 技巧啦，咁就可以跳到呢格噶啦。4格咧係都係一個 possible jump 嚟嘅。我試，喂，做乜嘢？我試跳一次俾大家試下，哈，我試一次，我跳，嗱，跳到嘅，呢格係跳到嘅。嗱，咁之後咧，如果我係擺5格，即係1、2、3、4、5格喺中間嘅話咧，就一定跳唔到噶啦，係必定跳唔到嘅，係啦。咁所以咧，最高即係 maximum 咧，係只係會係咁樣4格多嘅啫，係啦。咁同埋如果你真係跳嘅話咧，跳呢啲4格 jump 嘅話咧，佢個技巧就係你要一定要望住地下啦，之後跳出去，係啦，窒，我哋係啦，咁一定要望住你個地下之後跳出去嘅，係啦，咁咧望住地下之後要有個 boost 啦，咁先可以跳出去嘅。咁所以如果咧我諗住做呢個即係呢一個位 parkour， 即係一定係尾啲或者中途啦，做呢啲4格 block jump 咧，我會類似俾個 jump boost 或者 speed boost 啦。因為如果唔係咧，啲人就會重新好多次嘅，冇所謂嘅。咁我啲心地善良，咁係俾少少難度。咁如果係 jump boost 或者 speed boost 咧，我可能會做到咁遠啦，係啦。speed boost 或者 jump boost 啦，咁正常咧就一定跳唔到嘅，係啦。嗱，呢一定跳唔到嘅。但係如果你話你有 speed boost 咧，或者 jump boost， 我試一次俾大家睇下。我求其拎個 speed 啦，我呢個 jump 啦。嗱 levitate 咧就一定唔係噶啦，我試下做個 speed 啦。其實都有啲困難嘅，如果你拍咗 speed 嘅話，我試下啦。係啦，都有啲困難嘅。但係如果你拍
speed 加 leaping 咧，就有機會啦。係啦，我試一次俾大家睇啦。哈！都係冇噶。咁咧，可能呢格真係一個 impossible jump 嚟嘅。咁睇下幾多格先？1、2、3、4、6格啊！咁可能真係要5格先得啦。咁我試一試5格啦，5格就應該得嘅。係。係啦，5格係得嘅。因為我啱啱冇 boost 嗰下咧，所以係唔得嘅。好，係啦。冇理由唔得嘅喎，5格。4格正常都得，5格冇理由唔得。嚟試多最後一次，正常就應該得嘅。哈，係啦，係我啲 parkour 渣啲啫，正常咧就係得嘅。咁咧係啦，唔緊要啦。咁如果你係唔想做有啲 speed 啊呢啲有 effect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唔整嘅，選擇做個冇良心嘅人都得嘅，係啦。咁咧但係我呢個系列咧都會教啦。教點整呢個 effect，咁都係可能後尾嗰啲先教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做咗一個 parkour 嘅嗰啲一格格啦，係啦，咁點做先？咁首先我哋認識一個 parkour 一啲最基本嘅即係 parkour 嘅 block。咁首先咧，我哋有 ladder 啦，ladder 啦，咁係即係通常 parkour 玩 ladder 嘅話咧，都係一啲咁玩嘅嘢啦。咁我試一次俾大家睇啦。parkour 玩 ladder 嘅話咧，一定係咁啦。不是這樣。其實應該擺遠啲嘅。係啦，咁咧就應該通常都係咁嘅。係啦，咁樣啦，咁咧就要你跳過去嘅，冇乜問題嘅呢格。其實係啦，咁啊要你跳過去啦，之後繼續玩 ladder jump 嗰類嘢啦。咁其實跳 ladder 咧有幾種方法跳嘅，一種咧就係跳上呢個 ladder 嘅上邊啦，唔係 ladder 上邊咧。其實呢格有啲，因為佢咧一跳落去咧，其實你唔知係晾住咗個 block 啊，定係晾住咗個咩嘅，晾住咗個 ladder 嘅。咁嗱 ladder jump 咧，通常咧即係會一係有兩個跳法啦，一係就你跳上個 ladder 嘅邊呢個位啦，係啦，一係咧你就係直接踩落個 ladder 度，即係咧。就係咧，通常 ladder jump 咧，ladder jump，通常 ladder jump 咧就一定會得一格嘅，咁樣嘅，通常係啦，幾格啦咁樣，咁咧就一係咧就俾你咁樣爬，咁樣俾你爬上去，一係咧就係直接踩上個樓梯邊呢個位咁樣上去嘅，咁咧係啦，呢個就係一個 ladder jump 啦，咁咧如果你話唔想做 ladder jump，你咁都有幾個方法嘅，咁咧，parkour 就除咗 ladder 啦，都有嘅，都有啲嘅，咁啊可能有，但係諗啊諗唔到啊，真係諗唔到喎，咁咧，但係我諗住整呢個地圖咧，就唔係淨係整 parkour 嘅，咁我諗住係整俾幾個人玩啦，我覺得，係啦，咁咧。諗住咧係整一個，即係咧係可以有俾你一個人玩啦，或者俾你幾個人玩嘅，咁幾個人玩就一定好啲啦。咁咧幾個人玩嘅話咧，我就會 set 一個大啲嘅類似 tunnel 咁嘅嘢啦，隔離咧就會有啲 trap 啦，即係譬如啲 piston 啦，咁你一度 parkour 咧，人哋可以你啲 friend 就可以撳個 piston 咁推你落去咁樣嗰類嘢啦，係啦，咁我覺得係啦，咁我但係咧即係我覺得哇，唔夠快，唔緊要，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但係我覺得呢個咧，都幾得意嘅呢個 idea。咁咧，但係呢個都係可能之後先做啦。咁今集咧，我都係做一啲就係呢啲parkour 嘅 block 啦。咁首先咧，係啦，我哋而家應該嚟做啦。咁首先我哋拎咗幾隻先啦，拎晒呢幾隻啦，係嘛？
呢幾隻啦，咁就拎埋個 lapis 啦，係啦，夠啦。咁咧，首先我哋咧就做咗個藍色嘅位先，藍色位咧，我第一格咧就簡單啲啦，一定係一咁樣啦，係啦。之後咧呢啲幾格都係一㗎啦，幾乎係啦，咁樣啦，冇特別嘅呢啲，冇大困難啦。但係其實都有困難嘅，因為一開頭咧，通常 parkour 嘅人咧都係做一個 speed boost 啦，之後跳上去嘅。但係如果你咧 speed boost 太緊要咧，就會咁噶啦。喂，咁好彩嘅咩事？哇，仲有時 speed boost 太緊要咧，我哋仲有時 speed boost 太緊要咧，就會好似我咁噶啦，成個飛咗落街噶啦。咁所以咧，一格一格呢啲都會有佢嘅困難之處嘅，係啦。咁之後我哋嚟個兩格啦，係啦。咁我哋之後再嚟啦，都係兩格啦。係啦，佢啦，嗱，見到我啦，失足了。好，我哋慢慢跳一跳。係啦，咁啊，咁之後我哋繼續嚟一格。好啦，之後呢度開始咧，我哋就轉金色，金色咧我哋就難啲啦。我哋轉三格，三格就其實都唔係話好難嘅啫，即係一跳都跳到啦。我哋呢度就兩格，係啦。咁之後下一格咧，我就諗住整個一個類似 checkpoint 咁嘅嘢嘅。checkpoint 之後咧，我哋就難啲啦。咁咧，我哋整完 checkpoint 之後咧，其實我諗住下一個呢啲嘢咧，就俾大家設計。你中意整咩都得，我就會自己中意咧係整啲一啲向上啦咁樣嗰啲嘢嘅。咁咧，係啦，類似咁樣啦。咁之後中間咧，我就會做一個黑色啦。呢邊咧做個紅色，咁樣啦。係啦，咁呢個就係一個類似spawn 咧，好似全部成個黑色會靚仔啲啊。係啦，咁樣啦。咁呢個一個 spawn 都咁鬼核突嘅 spawn 個圖形。嗱，唔緊要啦，係啦 spawn 啦。咁呢度咧就一係同一樣擺塊 pressure plate，之後咧就好似我咁啦，set 個呢個 spawn point MP 咧，咁就可以 set 咗喺。即係你 set 中意邊個位都得嘅，咁啊可以 set 咗一個咁嘅嘢啦。咁之後咧，你就可以set 一啲可能係紅色嘅 parkour 啦。咁我就其實中意咧加埋一個 diamond block 啦。咁因為我啱啱我啲後邊其實做得冇嘅，我想做樣嘢咧就係 lapis 咧，其實係睇即係我唔計 coal block 同埋 quartz 咯，其實係呢度一個最差嘅一種嚟嘅。咁我就諗住其實 lapis 啦，之後咧。應該係 red， 其實應該係之後係 redstone 嘅，但係唔緊要啦，做個 gold 啦 ，gold 之後就 redstone 啦 ，redstone 之後就 emerald 啦，之後就 diamond 嘅，係啦。咁 quartz 同coal 咧就做呢樣嘢嘅，咁我就中意咁啦，即係逐種就呢個稀有至到稀有咁樣啦，類似嗰啲咁嘅嘢啦。咁咧就係每一個關咧，即係每一個稀有越稀有嗰啲關卡咧就會越難嘅。就好似可能呢個稀有啊嘛，所以咧可能就會整到咁啦，咁樣啦。但係咧，哇咁容易？唔係，我哋咁樣就唔容易噶啦，係啦，咁樣啦。咁我哋咧就要係避過呢個咁樣入去嘅，咁可能有啲係做唔到啦。但係如果咧你係做翻嚟嘅話咧，就一定做唔到啦。就係如果整兩個咁樣啦，咁佢就要呢度位跳出嚟咧，其實有啲難嘅，所以咧咁樣我就覺得都 OK 嘅，係啦。咁之後我哋下一樣嘢咧，呢度就俾自己觀眾自己設計啦。咁下次咧 off camera 可能做多少少啦，俾大家觀眾睇下我啲 ideas 啦，係啦。咁啊之後下一樣嘢咧，點我出嚟咧？我俾大家睇下，係啦，咁咧。一入嚟呢個，好啦，亦係啦，咁啊，好，大家見到啦，成排，咁啊呢係咩嚟嘅咧？我哋又去到呢個最遠啦，咪俾大家睇下，係啦，Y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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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OK，好到啦，
Ctrl V 就翻返嚟啦。咁呢啲咧其實我係有啲稍微即係大部分啦，都係可以有啲跟啲外國 YouTuber 咁樣嘅設計嚟整嘅。咁啊，我呢啲咧就俾大家去參考下啦。咁我都係參考啲外國 YouTuber 嘅啫。有啲都係跟足嘅，係啦。咁啊，我就俾大家睇下啦，因為唔係個個都睇過我中意嗰隻 YouTuber 噶嘛，咪咁咧就俾大家睇下啦。咁啊，第一個啦，我就呢個係一個類似 finish 嘅監獄嘅，咁我呢啲仲未整個監倉啦。但係呢個咧就係通常監獄嗰啲警察行嘅路。咁呢個咧其實就唔啱我哋 parkour 整嘅，除非你話你想一開頭嗰個 lobby 係用個監獄形式嚟整啦，咁冇所謂嘅，係啦。即係可能有個劇情係話啦，呢個你入咗監獄之後，你要咧玩完呢個 parkour 先可以逃獄嘅，咁啊之後最尾原來一場夢發夢咁樣，咁你都 OK 都可以用呢個時間，都覺得幾 OK 嘅。咁之後咧就有呢啲啦。我睇一睇呢個先，呢個係 iPad 嚟嘅，我淨係衰啊呢個，點解冇咗個邊嘅？因為有邊嘅，我唔知啊，呢個應該係唔知整咗啲咩出嚟嘅，係啦。咁之後有呢個咧就係一個 printer 啦。擺翻佢先，係啦。咁呢個 printer 咧點 work 嘅咧？我哋擺翻度啦。咁其實咧 printer 之中嘅秘技咧就係咁整嘅，就好簡單啦。咁咧都係一個 banner 啦，之後擺一個 slab 喺上面啦，之後圍住啲木啦，木下邊冇嘢嘅，係啦。咁之後咧呢個位有個按鈕啦，咁咧呢個位係類似於一個 printer 啦，咁一撳個掣咧佢就會彈張紙出嚟，因為下邊有個 dispenser 啦。係即係用個 Amp 改嗰啲叫 printing paper 嘅嘢，咁就可以有一個類似 printing 嘅效果啦，係啦。好，咁之後後邊呢個其實應該封埋，唔緊要啦，係啦。好啦，咁之後咧呢個就係 router 啦。咦，點解全部呢啲叻呢啲嘢全部都冇晒嘅？即係呢個咧其實係一個類似 bug 嚟嘅，同埋我啱啱呢個都係類似個 bug 嚟嘅，但係全部 bug 都冇晒，唔緊要啦。呢就應該唔啱用噶啦，係啦，即係有個月曆啦，月曆咧。就係月曆咧，係我用一個 banner 啦，用一個呢個 banner 啦，之後咧加啲red dye 啦，同埋我記得加個 bricks 嚟做嘅，係啦，加個 bricks 嚟做嘅，咁我覺得幾得意啊呢個。咁之後呢個就係一個 copy machine 啦，彈出嚟咧彈一張 copy paper 俾你嘅。係啦，咁啊呢啲同啱啱嗰個冇乜分別，呢個都係個 banner 嚟嘅，但係都係唔知點解 bug 咗啦，就變咗個黑色啦，正常就白色嘅，係啦，唔緊要。呢個唔使理啊，呢個自己無啦啦擺喺度，唔知做乜嘢。係啦，咁之後咧呢個就係一個 ice cream store 啦，咁我呢個 banner 咧就幾得意，我覺得就參考咗外國人啦。之後咧呢個就擺咗啲 string 喺度啦，即係黐住個 fence 啦，晾住呢啲嘢啦，咁當我拆咗個 string 咧，上面呢塊都連同會拆埋噶啦，咁所以咧記住咧唔好拆啲 string 啊，咁我拆咗個 string 就擺唔到呢啲啦，咁我所以咧要擺翻呢個先可以擺到呢個，係啦，咁之後咧有呢啲啦，做呢個就類似嗰啲雪糕櫃嗰啲咁啊，係啦，咁之後咧睇下呢度啦，睇呢個啊，咁咧呢個就有一個 哇。因為我未開燈，我知啦。我都未開燈，點解突然間好似變咗鬼屋咁嘅？咁黑嘅喺呢度。哇！乜嘢喺度？咁鬼黑嘅，好，我哋轉一轉個 glowstone 先，係比較 glowstone 嘅。咁鬼黑之前都唔見佢黑嘅，唔知啦。好啦，我哋呢度擺幾嚿啦，我哋再介紹啊。好。我俾我入去啦，嗰啲啦。咁嗱呢個咧就開燈啦，咁樣閂個燈咧就暗到不得了嘅。咁開翻燈啦，咁先啦，我哋有個呢個類似刀啦，之後呢啲布啦，布就 banner 咧一擺喺呢個位咧就攝咗下邊啦。之後呢個有個刀啦，刀係用一個啱啱 stand 嚟做嘅，但係佢都係北咗，本來有個嘢擺上面。唔緊要，之後呢度咧有啲嘢擺，好似擺咗上面啦，之後有個 stove 啦，有洗手盆啦，有啲污水，之後 fridge 一撳落去就會彈嘢出嚟，好簡單。下邊會有個 dispenser， 係啦，超簡單呢個設計。咦？跳係啦，
就擺翻喺呢個位啦。我之後，我啲嘢我應該擺翻樽水入去嗰啲。睇下呢個啦，即係乜鬼啦，係啦。之後呢個就水機撳落去就彈樽水，同一樣原理啦。之後雙啦，點解會咁咧？呢個就垃圾桶嚟嘅，我唔要高鬆抌入去搞掂。但係就見到個仙人掌嘅，你先知啦，我覺得幾得意。係啦，之後呢個有個窗口啦，你講得快啲，因為好多嘢啊。之後我哋入咗呢個門啦。又是那麼黑。好，咁啊呢個係點咧？先我哋抌走咗呢個先，閂門啦。咁見到呢度咧有塊板拉落去咧，哇蝙蝠啊！但係唔想打爛啲嘢，唔好打佢啦。閂翻門係啦。之後咧呢度你見到有啲嘢嘅，咁我入去啦。咁咧呢度見到有個 furnace 嘅，同埋有個 item hopper 啦。之後咧呢有個 dispenser。咁呢啲其實係裏邊嘅機關嚟嘅。咁我係咩機關咧？等陣再講啊！哇，我唔記得 set 翻個出口嘅，我哋擺個，哇，我唔記得 set 翻個出口喎。算啦，我哋都係咁樣啦。我哋呢個一跳其實都跳得過嘅。我哋拆咗呢個蜘蛛網啦，咁樣啦，係啦。啊，我知，或者改造用呢個 trapdoor 咪得咯。嚟改造用 wooden 嘅，咁就得啦。perfect。得啦，係啦。咁之後呢個咧雙咩事咧？呢個咧係一個微波爐嚟嘅，個樣雖然唔係太似啊，有啲似啊咁樣，係啦。咁我哋咧好簡單啦，只要咧我哋喺出邊，我哋出翻出嚟先，係啦。之後呢個拎 set over。之後咧，我哋咧就喺呢度一抌入去燒啦。突然間着咗光喎，乜事咧？咁咪等一陣啦。係啦，突一聲就會彈咗塊熟嘅 stick 俾我啦。咁呢個下邊嘅原理咧有啲複雜，我可能開片之後再講啦。呢個原理有啲複雜啊。咁咧呢個就會似一個微波爐嘅功用啦。我哋咧就將下擺翻入去啦。係啦。咁其實呢個諗住整 food 嘅，但係而家整到咁都冇理由整到啦。FOOD 啊，係啦。唔緊要，好，首先好快咁樣 clear 咗啲嘢先，係啦，之後就入去對面呢個咧廁所，有個廁所，之後你入一入去啦，就去到廁所啦。咁呢個類似一個 iPad 嚟嘅，點整咧？其實呢個好簡單，但係都係叻咗之前有嚿嘢，呢個垃圾桶啦，擺個廁所隔籬，之後呢度啲嘢啦，呢個咁樣類似啦，之後呢個就都係一樣水機啦。呢個好簡單啦，就喺浴室撳個掣就出水啦，撳翻個掣就生水啦。呢個其實好簡單嘅，呢個係 dispenser 擺個桶水就得㗎，之後擺個 tray，哇，banner 啦就當毛巾，然之後上面有啲花盆啊，咁之後呢個咧就沖啲水嚟揼死你嘅，沙發水一樣都係呢啲原理嚟嘅。咁啊出就係呢個button 咧，出邊咧就擺咗一個呢個 redstone 喺度連去上面嘅，係啦，咁樣啦。咁之後呢度有啲玻璃當鏡啦，白色，之後有啲 tripwire，有個洗手盆咁樣，之後個話有地氈，係啦。咁之後去到呢邊啦，呢邊就勁啦。secret door key 我哋有個呢個 ender eye，好簡單。哇 sofa 抌入去，開門，拎晒唔好俾人見到，拎翻呢個就會閂門嘅啦。咁咧，如果我再入去咧，開門啦，之後再把 key 就可以 OK 啦。而呢個裏邊都有好多複雜嘅嘢啦，咁所以咧都係拍片啦。咁之後就會教嘅。咁其實我係諗住封住後邊啲嘢噶，唔想俾人見到，不嬲都係咁嘅。但係咧因為我想拍片啦，令到我記得點做，咁所以唔緊要擺唔 cover 噶啦，係啦。咁之後後邊呢度呢啲嘢我都冇 cover 到嘅，係啦。咁呢個 key 啦 ，key 就係煙花，乜咁神奇咧？見到呢度有嚿咧零舍特別，即係呢啲都有啦，但係零舍特別喺個面前咧射上咧跳索，我哋
飛翻上到門度先。首先其實唔使跳上個箱度㗎，只要開咗道門啦。之後咧喺度門度飛，之後跳上去咧。rocket 呢個咧成日都好不協調啊啲手。no 係啦，之後咧嚟一次，再嚟一次，係啦，跳到上去啦，就可以呢個 secret room 啦。呢個點做到嘅咧？好簡單啦，都係一個煙花啦，因為煙花係可以射穿嘢嘅，一射上去咧就可以射到個 pressure plate 啦，而 pressure plate 咧你紅石就會連去呢個位啦，就開咗個 piston，好簡單嘅原理啦。咁如果啲有人追你啦，直接煙花射上去搞掂，之後個人咧就會喂，你去咗邊咧？一定入咗去，一入去哇劏房嘅，乜都冇。好，到呢度好簡單，我哋首先set Ender Pearl啦，之後我哋要轉 survival mode 嘅，轉完之後咧睇住咯，去。入咗去啦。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 bug 嚟，咁你點做都可以做到呢個 bug。哇！飛翻出去啊！係啦，飛翻出去啦。咁咧呢個 bug 係點做都可以做到嘅，只係一個咁嘅 bug。只要你一個附魔台啦，下邊有個空隙咁就得噶啦。之後呢個絲繩啦，咁樣坐上就得啦。呢啲咧都係應該識整啦，整個 sticky piston 之後擺個紅石，整啲 power rail 喺度 ，power rail 啦，即係路軌啦。之後有個 piston 就擺個呢個 Minecraft 呢個路軌度，之後個 piston 一擺紅石咧就推咗入去呢啲block 度啦。咁啊自己睇下啦。你哋咁其實我飛起睇會快啲啊，俾你。乜係啦，咪大家逐個睇啦。係啦，咁個張張都可以錯嘅。咁我呢啲就有 lighting 咧就係光啦。咁呢個咧就會發光嘅。我哋試一試俾你啊。見到佢就會發光噶啦。係咪嗰啲光嚟噶？好似係，唔知點解呢個突然間唔 work 嘅，應該唔 work，唔知做乜嘢啦。係啦，唔緊要。咁啊好，我哋到呢度啦。呢個咧都係匿名嚟嘅，都係會吸收陽光發光。呢個都係嘅。咁呢個咧就係啦，真係吸陽光之後發光啦。嗱，而家唔着嘅。轉做 night 咧，就會 piston 一開就會着噶啦，因為嗰個紅石咧有個紅石擺咗喺度啦，紅石咧見到上面呢度咧係咁嘅，但係如果紅石呢個位咧再上面咧，佢有個呢個嘅，咁個 piston 咧一推咧個紅石，即係個呢個 daylight sensor 觸發到啦，個紅石又即係就 send 咗過去紅石度啦，紅石就 send 咗去 piston 度，咁就會整咗樣咁嘅嘢，幾得意啊我覺得。之後呢個就廁所嚟嘅，咁啊呢啲咧其實應該要試俾大家睇下。係啦，試一試先。咁啊首先咧，係啦，咁呢個都係普通嘅廁所啦。之後就到呢個啦，呢個就真係正啦。Shower place，撳掣開燈落水加閂門，閂掣閂門閂燈加呢個，係啦。咁啊，我覺得呢個幾正嘅。係啦，咁之後咧。就到呢個啦，呢個就好簡單啦，咁我就咁啊，都係 Spencer 嘅問題嘅，係啦。咁之後後邊呢個就 bathroom shelves 啦，呢啲係類似嗰啲 first aid 啦，有個咁嘅嘢啦，同埋有個類似櫃嘅嘢，櫃就好簡單啫，抌個 carpet 落去呢度，之後轉個角度就 OK 噶啦。fireplace 啦，之後好多種唔同栽樹嘅方法啦，咁我幾得意呢個，我覺得最靚就呢個啦，咁啊幾得意就呢個啦，即係仲有啲嘅，係啦，咁樣啦。咁之後有個鋼琴啦，我都唔係太知。之後個 fish tank 嘅，撳我掣就彈啲魚出嚟啦。咁我慢慢睇啊，係啦。之後呢個 board game 啊，我覺得似嗰啲象棋嗰啲啦，之後仲可以坐上去咧，就喂阿 friend 我同你打啦，咪一齊玩啊，咁啊幾得意。之後有個billiard 啦 ，billiard 應該知啦，就係麻雀啦，唔係麻雀，咩啊？嗰啲叫桌球係啦。dartboard 啦，射過去咧嗰啲飛鏢嗰啲啦，之後咧就有呢個櫃啦。shelves 同埋有啲嗰啲得意嘅架啦，得意，即係呢個嘢 decoration 啦，咁又有啲呢啲嘢同啱啱做法一樣啦。
即係又有呢個係一個 decoration clock 啦，類似鐘咁嘅嘢，我幾靚嘅。大家應該睇唔睇到咧？類似啲古老嗰啲鐘嗰啲啦，係啦，嗰啲型啊。咁之後呢個就係 decoration 類似 TV 咁嘅嘢啦。咁我識做一個 working 嘅，但係之後做啦。working fridge，咁我呢個又係撳個掣又彈啲魚出嚟啦。我哋咧擺翻喺後邊，好簡單，擺翻喺後邊就得㗎啦。係啦，之後咧呢個得意嘅 working trash can 啦，但係點解會有水喺裏面？哇，好核突啊！嗰啲為嗰啲垃圾水。哦，我唔好擺水喺裏邊啦。咁啊，開呢個咧就可以抌啲嘢入去嘅。咁我咧應該係咁。嗱，大家見到呢個啦，我一抌啲嘢入去咧就會冇咗噶啦。之後一開翻咧，撳呢個位咧就可以有翻呢個 glass 噶。咁好簡單，見到個 minecart 啦。咁我係做個 minecart with hopper 擺喺呢個上邊。咁抌入去咧就接呢個 hopper 吸咗啦。撳翻呢個位咧有個 glitch 咧就會俾翻我哋個 glass 我哋噶啦。咁我呢個幾得意咧。咁啊都係一個 piston 喺下邊 work 嘅。大家睇下下邊啦。咁樣嚟 work 嘅。咁我呢啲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喺 comment 下邊留言啦，係想睇邊個啦。咁我可以就俾大家做一個 tutorial 咁啊，俾大家睇。係啦，之後有好多唔同嘅 hat 啦，大家覺得哇好靚啊！咁呢邊度揾咧，唔係自己整嘅。咁我做一做讀過俾你聽啦。呢個就古拉多啦，so。古拉多就係 Pokemon Go 嘅，因為 Halo 啦 ，Master Chief 啦，有 solve 咗嘅扭計骰啦，有 CC camera 啦，呢個係 speaker 啦，之後 clock 啦，有呢個類似 C4 嚟嘅呢個，之後有嗰啲撳嗰啲時機啦，即係嗰啲撳完密碼嗰啲機啦，之後呢個係呢個都呢個 toaster 嚟嘅，咁睇一睇，咁就知啦 ，toaster 嚟嘅，之後咧。下邊啲人樣嚟嘅，我啲 friend 啦，呢個就係 Tommy 啦，我個 friend，呢兩個都有個 friend 個樣嚟嘅，係啦，就呢個大 J 啦，有我求其揾嘅有啲呢個大 J 啦，之後呢個我啦，之後個漢堡包，有電視，有兩個電腦啦，之後有 TD，有阿樂，有 Jellyfish 啦，唔知邊個嘅 Jellyfish 好樣衰啦，唔係樣衰就好恐怖嘅樣，之後有呢啲啦，之後呢啲求其揾嘅，之後有呢個。麥當勞叔叔咪薯片啦，之後呢個係太空人啦，之後有眼啦，有飛鏢嗰啲重心啦，有呢個一個係爆炸唔係嗰啲咩啊，嗰啲 molten core 啦，之後有呢個WhatsApp 嗰個公仔啦，有呢個唔知點樣嘅好似嗰啲戴咗珠寶頭盔嘅 Steve 啦，之後骷髏骨有。咩嚟個啊？廁所啲廁紙啦，之後有個地球儀同埋個 Facebook 嘅公仔啦，係啦。咁呢個就我啲裝飾係咁多啦。咁如果你有興趣想擺你個 parkour map，有啲想擺你個 parkour map 嘅話咧，咁就即刻喺下邊就留言你想要邊個就擺你個 parkour map 度嘅。咁啦，講呢度咧講咗好似廿分鐘到啦，而家就同琴日一樣都係38分鐘啊。係啦，咁咧。今日都係差唔多啦，我哋講咗呢個 parkour 個位啦，同埋講咗好多裝飾嘅。想要邊個裝飾？即係中意邊個？話唔好理啦，或者你係即係唔想做地圖嘅，直接係其實係想要呢啲裝飾嘅話，我都會做嘅。咁你想要邊個嘅 tutorial 咧？咁我都試下做，即係我就會即係你喺下邊 comments 啦，就打你想要邊個 tutorial 啦。咁咧如果夠如果我有三個訂閱嘅話咧，而家30日啦，咁33個訂閱嘅話咧，我就會做，即係我就會自己揀呢個其中3個我覺得最正嘅啦，咁做俾你睇。如果咧你哋 comments 留言嗰啲咧，我就一定會做嘅。係啦，咁咧今集咧就係呢度差唔多啦。如果咧如果你哋有啲咩問題都係 comments 留言啦，中意邊個 comments 留言啦，同埋記住快啲訂閱我啦 ，like 我條片啦，同埋33訂閱我就會做揀呢個其中3個嘅裝飾嚟做嘅，係啦，咁好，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差唔多啦，係啦，咁就係40分鐘啦，咁好，我哋下條片翻去我哋 parkour 地圖，再見。
拜拜。